喂，新同事，你叫咩名啊？凌波麗，一陣一齊食 lunch 咯。我唔去啦，咁收工去 happy hour 啦。唔得閒。呢個凌波麗咁奇怪嘅，聽到啲寧波人咧係咁噶，佢哋淨係食湯圓當正餐噶。乜佢叫凌波麗唔係因為佢凌波咩？我見佢平到 bra 都唔使帶喎。真治，係時候買 figure 放鬆下啦。係，司令。但係唔好咁多廢話。男人辛苦揾錢買 figure 安慰自己係天經地義嘅事。今日已經係3號，份糧到咗手，今晚即刻行動。係。企喺度。做咩個袋厚咗咁多？你個袋咁厚嘅，咩嚟㗎？攞個袋過嚟。真治，你唔係佢隻狗，佢冇權命令你做任何嘢。公司最近生意好，多咗好多單，嗰啲文件嚟㗎。生意好又唔見你加人工嘅，今個月加人過俾我未啊？真治，唔好怯，駁佢。公司加唔加人工唔到我決定。攞個袋過嚟啊！保護個袋。司令唔得啦，佢好大力啊！我幫東兒買嘅。龍珠 average 11，1到10你都有齊晒啦，11你幫人買。真治，穿咗煲啦，唔好嘗試解釋，揾嘢攻擊佢。攻擊佢？你買玩具係為咗咩？彌補童年，減壓。冇錯，你有壓力，佢有壓力，佢中意買啲乜嘢減壓？我係買玩具啊！你夠買名牌袋咯？你攞我啲名牌包包同你啲垃圾玩具比，我冇你買得咁密啊！真治，唔好怯，買名牌袋玩下手都慢慢升一個，你買10次都唔夠佢買1次。條肥婆對上一次買名牌袋係幾時？我唔記得啦。啊 ，check 下對話記錄。撲街啦！電話冇電啊！咩話？作為一個機不離手嘅毒撚，你竟然容許俾自己部電話冇電？即刻用呢個 Samsung XL 最新推出嘅 MC511快速充電器 ，G2 再突破舊有技術，令充電更快。來自 Find My 定位功能，就算喺第3身東京線唔見咗，都即刻揾得翻。而且佢機身極為纖巧，用料上乘，仲有鏡面設計。所謂人靠易撞易用都非常之緊要。有個靚仔樣，工作起上嚟自然事半功倍，同老婆嗌交嘅贏面自然會大增啦。哇，真係差得好快喎！係2年前啊，早2年啊，你先買咗個。哎呀！你都知你2年冇買過包包俾我啦，係嘛？你唔內疚得個特止啊！你仲買玩具嚟滿足自己咁自私，你點做我老公㗎？你啲自私嘅垃圾，其實應該一早攞人道毀滅啦！真治，你太懦弱啦！道理喺晒你嗰邊，你都可以俾個肥婆食住嘅。對唔住啊，司令，最後冇辦法啦。馬上進入涅槃模式。垃圾，幾十歲都唔化，買埋晒啲垃圾玩具。如果你連眼前嘅幻象都克服唔到，你就生生世世都要俾老婆食住。呢個係我老婆？唔係，佢係你嘅心魔。只有超越涅槃，你嘅人生先會得救。即係點啊？徒手殺死佢！嚇！殺死佢！佢只係幻象。全部都係垃圾，幾百蚊買翻嚟，垃圾！你亂賣玩具仲想殺我？我冇亂賣，
佢係一 set 嚟㗎，我計過度過先買㗎。你啲咁嘅垃圾膠公仔幾百蚊？你而家買嘢定交錢對啊？我 set 係 merch 啊！啲盒啊，又大嚿又牙雜，冇用就抌咗佢啦！掉咗啲盒，我點放翻出去啊？白痴！仲有啊，啲波鞋啊，對對都好似亞洲人咁一樣樣㗎，買咁多對拖㗎。唔可以逃避，唔可以逃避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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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 Travis 哥啦！好。你有冇睇過不幸嘅人用一生治愈童年啊？我買玩具就係治愈自己童年啦！我依家娶咗你，我仲要治愈埋自己成年啦！我唔煙唔酒唔玩女人，想話用自己錢買玩具唔撚得。你買呢啲垃圾袋係應份啊！你冷靜啲，放低個泡泡先，唔好傷害佢啊！你知唔知呢啲袋幾貴啊？一個袋夠我冚半個玩具倉啊！仲有啊，孭啲袋要襯嘅，你襯咩？照下鏡啦！你孭完啦，咪入邊街市賣菜嗰啲阿姐走錢袋。阿姐啊，1000蚊就冇得走啊！咩話？孫子 well done，肥婆死得好！你已經超越涅槃，進入現實嘅暴走模式啦！你個死八婆！我忍嚟好耐啦，我咁辛苦做嘢，想話買玩具，你都唔撚俾，你買埋咁嘅爛膠袋，有冇理過你啊？我有冇管住你啊？死八婆！啊！屌你！咩話？小心啊，孫子！呀！